呢個係一個正方形嘅腳步練習。咁打棍網球腳步非常緊要啦，我哋跑得快，腳步夠靈活，我哋就可以守到對手，又或者我哋可以進攻過到對手啦。咁呢個練習，我哋可以幻想前面有1個點、2個點、3個點，去到呢個起點第4個點。咁咧呢4個點連埋咧，就好似一個正方形咁啦。咁呢個係一個腳步練習啦。咁有2個版本嘅。第一個版本咧就係跑前3步，跟住急停啦，然後我哋打斜轉我哋嘅 hip 同埋腳尖向住呢個右下角方向，但係咧我哋眼睛同埋心口咧都會想向住前面嘅，咁樣跑過去。然後咧我哋又向翻前面跑，急停，然後就打開我哋嘅 hip 同埋腳尖，向住我哋左後方咁樣跑埋去，翻嚟原位，然後就衝埋去，鏟起個波。咁全速做一次俾大家睇啦。3步急停，轉；3步急停，轉，鏟波。咁我哋可以慢慢行翻嚟，唞順條氣，跟住先做第2次。全速咁樣做。咁第2個版本呢，就係向前3步急停坐低，然後呢向右邊打橫3步急停，向後去到呢度急停，然之後打橫翻嚟原點，然後就衝埋去鏟起個波。咁全速呢，就會係咁樣啦。